影完又係4場就要遇到。真係。咁另一條線係咩啊？係咯。Ray 咯。哦，都好啊。さっきエイプリルにもちゃんちゃんって呼んだのか。エイプリルちゃん。エイプリルちゃんとレイコちゃん。拜拜。點樣幫你 buy time？ 我應該點做？咩啊？點樣幫你 buy time？喺度拖，喺度 set 下 cam 啊。開咗機貼仲要。有幾得啊？如果問媽下點解唔可以 serve 先？咩點解唔可以 serve 佢先？好驚訝我哋 serve 先啊嘛。因為佢都覺得應該要 receive 會穩啲。唔係，我對 serve 有信心，佢 serve。もっと曲がった。佢仲未望㗎。OK。彈下先，唔知仲可以做啲乜。唔使買嘢。係。一鋪過21。唔知喎。哦。即係1到21收皮。點樣 ？No cap 嚟。 No cap 啊 ，no cap 啊。Fuck。Cancel 係最勁㗎。Yuki 佢哋兩個係同一隊㗎。打咗 Yuki 落嚟之後冇輸喎，但係 Cancel 係夾邊個都贏。佢後尾佢兩個 Wells 之後冇再一齊打日本嘅比賽 ，Cancel 夾邊個都贏。你專心食蕉啦都。OK 嘛？你而家係咩感覺？情緒？係啊，正常啦，但係你 feel 到用多少少就會抽。係。咁你唔好用咁多啦，你完成咗個比賽先。嗯。總之我唔跑得啦，我可以做圈入面嘅嘢，但我跑一定收。哇！行く。試一試咯，如果睇完咗咪識先咯。
喂，哦，OK，呢部。いやー、めっちゃちゃんと取られて取られると思わなかった。海がはい。第二球。
OK。哇！哇，對唔住。你要唔要停？屌個內側抽嗰度。因為你會用隻腳係嘛？我避咗一邊到另外一邊。你唔要？有啲風扇嘅。幾多分啊11-4。4？我哋4分咋？唔好啊！咪唔應該用呢個姿勢啊！可能係啊，但係我已經冇姿勢係唔抽筋嘅。對住粒圓糖。你去哪？領唔領到？我喐多啲。基本功，唔使做花神。一隻腳啫，兩隻腳。企喺度得唔得？我只可以咁樣，我高啲低啲都要。咁就咁咯。放波。嗯。邊個開啊？邊個開？
，thank you。話開始好啲啦。係㗎，係啊係啊，真係好。有信心。因為我越就咧。